好，翻嚟活該快樂嘅第二節啦。咁就上一節咧，記得我哋講咗飲水有咁緊要啦，然後請咗我哋嘅 Eric 嚟啦，同我哋講下究竟呢個叫做還原水究竟有啲咩嘅神奇效果。如果你係遲咗睇嘅話咧，一定要翻去睇翻第一集啊，因為咧我哋頭先好似阿劉謙變魔術咁樣咧，將啲水突然間瞬間變咗第二樣顏色啊咁樣。咁咧頭先節目完之前，第一節完之前咧就講緊，喂究竟飲咩水會令到我哋個皮膚靚啲啊？咁就講開呢個自由基啦。原來咧就話講緊呢一個水咧可以令到我哋飲得靚啲嘅。不如我哋係咪有個相可以睇下？可以啊，資料大家睇下。俾你睇睇啦，而家咧鏡頭前面咧見唔見到有自由基啊？原來人嘅身體裏邊咧好多時產生太多自由基，導致身體嘅氧化。嗱，腦就係氧化其中一種。佢希望鏡頭前面朋友減少腦好唔好啊？甚至乎保持青春，好重要喎。原來咧喺前面呢有個數值叫做正數。嗱，正數咧一陣間我會用一個好特別嘅儀表，就係呢個儀表。原來呢個儀表我做咩咧？度啲水有冇正數同埋減數。英文名叫做 ORP， 記唔記得點讀啊？Oxidation Reduction Potential 氧化還原電位。原來水咧佢本身有正負兩極嘅。原來正數嘅水咧屬於氧化水。原來有個減號叫做 negative 嘅咧叫做負性。原來水裏面有負性咧，佢帶活性氫，可以令到氧呢度減慢，透過排翻出身體嘅。原來減慢嘅水咧，透過我哋身體可以防止我哋身體自由基增加。我其實即係我記住先啊。正嘅咧就即係話破壞細胞就唔好嘅，負嘅咧就真係可以抗衰老嘅。好啦，好緊張啊！我哋呢個係咪可以翻嚟我哋嘅鏡頭先啊？睇下跟住我哋嘅實驗會點做咯。頭先係卡埋一個字咧，其實裏邊好多字都講唔到，淨係講到抗衰老三個字。即係前面嘅鏡頭朋友，無論男同女，抗衰老重唔重要啊？好重要啊！所以如果諗飲水都用咗抗衰老，睇下咯。嗱，我哋前面咧呢部機咧就攞嚟度一啲叫水嘅正負數嘅。好啦，我試下咯，我度下呢個叫做咩蒸餾水隔離嗰支叫礦物質水，係幾多？話俾朋友聽幾多啊？539。正定負啊？正嘅。嗱，睇下鏡頭啦，望一望啦，標埋睇下先。正數嘅。係啊，正數嘅500幾啦。好啦，呢個正數嘅500幾係講緊呢啲係樽裝瓶裝水，我哋平時飲用嘅。OK， 我哋試下落下呢個叫蒸餾水。嗱，蒸餾水睇下幾多咯？好快酸咗埋啦。530幾喎都係，同埋都係正數嘅。都係正數㗎啦，數字都非常之大啊，去到500幾嘅。呢500幾代表咩啊？水裏邊嘅氧化值咧係其實非常之多嘅。OK，好啦，試下我哋水喉水咯，你攞啊。平時我哋水喉水，好啦，睇下水水幾多？屋企攞嘅水喉水，睇下先。我中意呢個鏡頭啊！530，咦，差唔多喎。原來3種都係500幾嘅喎。呢個500幾、400幾啦。咦，好似好啲喎。因為水嘅啦 ，OK 嘅水，自由水。好啦，你睇下還原水咯。400幾、500幾咁啦。睇下還原水咯 ，OK。好啦，還原水。哎呦，有個負啦，已經開始見到呢度。前面有個負字啊。原來呢個負電位講緊咩咧？原來水裏邊含有帶個減號咧，佢能夠相對咧對我哋身體嚟講咧有個好處。原來透過飲呢個水咧，有乜好處啊？頭先3個字。防抗衰老。抗衰老，你知唔知啊？抗衰老好值錢嘅喎。好多時咧，我哋坊間出邊咧，成日買啲營養補充品啦，都有抗衰老3個字嘅喎。你唔好睇少抗衰老。原來咧喺我哋身體裏邊咧，太多啲叫自由基咧，往往影響我哋身體健康。原來影響健康最大問題就係細胞。人嘅身體有幾多兆細胞？60兆細胞。原來自由基每一日咧會襲擊我哋細胞有73000次嘅，每日73000次。係，咁除一除使唔使？嚟啦嘛！如果你生活習慣唔好，又有俾啊自由基攻擊，身體會形成咩啊？老化嘅機會慢慢增加。所以人嘅體質咧，受個自由基係越多就影響越大。如果越少咧，就越好啦。所以我哋話齋，如果透過飲水都能夠幫到身體細胞減少細胞自由基增生嘅過程減慢。好多時我比喻啦，原來我哋嘅源頭啊，細胞嘅源頭即係上流啦，好簡單。原來上流嘅我哋嘅細胞裏邊咧有好多化工廠。嗱，化工廠咩咧？我哋真係廢物嘅，排泄污糟嘢嘅。原來喺過程裏邊咧，流過細胞，經過血液流翻落下低，咪產生一啲叫做污糟水啊。好多時我哋話齋啦，身體裏邊好多時咧會有病啦，去睇醫生。嗱，通常咧，如果去睇醫生頭痛就俾咩藥你食啊？頭痛藥。腳痛咧？腳藥。頭痛醫頭就腳痛醫腳，有冇用啊？暫時有用。暫時有。其實最主要根治咩？個源頭嘛。原來個源頭走翻上去，原來我哋嘅水唔係幫你醫病，只不過幫我哋身體裏邊咧解決源頭嘅問題。
減少自由基攻擊。其實我都知嘅，即係好多時我諗以前我哋讀書或者講嘢都知道啊，水對我哋好好咯。但係其實好老實講知咯，但係有時飲落去咧覺得好脹啊個肚，即係好似好飽咁樣咧，跟住就唔想飲噶啦。所以咧，關乎呢陣間會做多一樣嘢話俾你聽，水除咗鹼性之外，仲有抗氧化。其實出邊坊間好多書啊，呢本叫《不生病的生活》嗱，呢本書我相信你卡文你都睇過啦，叫實踐篇啊。好出名嘅呢本書係。呢本書咧係一個新谷宏實醫生講嘅，佢話原來好多人咧條腸都唔健康。係呢個醫生有乜咁出名咧？佢就係咧原來40幾年嚟從來冇病過㗎。好，繼續。原來佢都推介一啲叫好水，原來其中呢啲水都係由佢推介過程裏邊咧，俾好多名人啦，甚至乎有身體腸臟嘅問題咧，透過水可以解決嘅。所以咧，我坊間咧好多書籍都有講啦。頭先講啦，原來透過飲水可以防止自由基，即係減少衰老啦，減少退化啦，咁好重要啦。吸唔吸收好重要啦。頭先你講到啦，而家現今好多香港人都好啦，大人小朋友都唔飲水。係。飲水會點㗎？脹肚。係啊。原來脹肚呢個原因點解？原來水咧個層次咧去到好重要就係原來有個小分子團有冇啊？即係水分子團有冇聽過 ？Molecule。OK。原來分子團越細嘅水咧，亦都係水裏邊其中一個元素嚟嘅喎。OK， 即係話飲咗落去我哋個胃裏邊，如果佢嗰個粒粒係細粒嘅話，就會容易啲入咗去我哋身體裏邊。冇錯啦，如果粒粒大咧，就難啲入咯。係咯，永遠都係啦。即係住間屋大啲，咪舒服啲啊！但大得嚟你入唔到去好辛苦噶嘛。OK，原來咧點樣睇到我哋部機或者產生出嚟嘅水能夠飲咗落去每一個細胞吸收到咧？原來有個示範嘅嗱，呢個示範就講緊呢個係咩嚟嘅？呢個茶包。茶包嗱，香港人都中意飲杯茶，就食個包，係咪咁？咁喺我哋喺國內嘅我哋中國嘅同胞都中意飲茶噶嘛。我發覺而家啲人咧飲茶咧飲茶餅嘅。哦，係係。啱啱最近咧，我去咗一個地方叫騰衝，哇，好靚！佢出名嗰啲茶咧，一個茶餅咧講緊8萬幾蚊個。哇！啲茶原來好貴嘅。不過我哋呢啲叫做平時我哋飲綠茶都有益嘅喎。嗱，沖茶正常用熱水出味定凍水出味啊？熱水。凍水得唔得？凍水好似啲人話冇咁出味噶嘛。冇咁出味啦，係嘛？咁啊喺過程裏邊，我話除咗出味之外咧，有冇顏色出現㗎？有㗎，有啲淡淡哋嘅茶色咁樣咯。係咯，茶一定要沖出嚟有淡淡哋嘅茶色先幽香㗎嘛。鄺美雲都有唱啦，係咪？OK，喺某程度上我哋試下，流露咗我哋年紀添。我冇聽過㗎，其實係咯，繼續。其實歌好聽嘅。OK，嗱，我哋將呢個茶包我擺落水裏邊。咁啊，擺落水裏邊做咩咧？原來擺落水裏邊嘅形容就話，如果我哋用凍水沖茶，睇下出唔出味咯喎。呢個係水喉水。你發覺裏邊嘅茶包裏邊嘅顏色，你睇下出唔出到？有少少黃色咯，我見到。我燒埋睇下先啦，係啊，少少黃色見到。鏡頭前面嘅睇唔睇到？係啦，開始有啲慢慢滲出嚟嘅黃色啦。好少啦，好少係咪？好啦，我哋試下。攞我哋隔離呢個杯，攞翻呢個茶杯裏邊嘅茶膽，你睇下咯喎。試下擺咗落去。OK。好啦，睇下咯喎，鏡頭前咩朋友望下咯喎。嗱，我倒啲呢啲叫還原水，咁我倒啲還原水落去做咩咧？就係話俾你聽，都係凍水嚟嘅。哇！唔知。咦？佢黃啲喎，好黃下喎，原來仲要。你攞個杯出嚟睇下。好啊。嗱，對比啊嗱。兩杯有咩分別啊？鏡頭前面朋友，哇，一個有茶包，一個冇茶包，一個有顏色，一個冇顏色，係咯，好淺嘅黃色啦。呢個係一個，呢個比較，呢個好深嘅黃色，但係佢已經沖咗一轉噶咯，其實頭先沖咗一轉噶啦，但係都咁深色，點解？因為水本身熱先可以透色噶嘛，凍水唔透色噶嘛，但係我哋都係凍水，不過呢個係自來水嘅水，呢個係還原水嘅水。原來頭先講啦，原來分子團越細咧，佢會越透味、越透色嘅。但係冇煲過都咁透。咁頭先話 Eric， 你都會奇怪喎，咁樣話俾我聽，即係話你可能浸咗一次，跟住出咗味，跟住又再浸呢個，會唔會出啲啊？咁嘅意思啊？咁我哋試下，將我前邊咧有個杯。我將前邊有個杯，將呢個杯咧，第三個杯，第四個杯 ，OK。咁咧喺過程裏邊做咩咧？我就將呢個杯裏邊咧，呢個茶膽，嗱好得意喎！嗱我倒滴啲落去，一次、兩次，我就滴呢個茶膽落呢個杯度，睇下咯喎，一樣一次、兩次，好啦，嗱，同時都係呢兩個杯出嚟。都係呢個杯嘅茶膽係咪？我哋攞翻呢個杯裏邊
滴出嚟嘅茶膽嘅顏色。Carmen 嗱，由你倒啦，我頂住。係倒啲咩啊？倒啲自來水落去啦。自來水 OK。睇下咯好，我哋鏡頭咪影住啊？要倒幾多㗎？倒滿佢啦，睇下啦。倒滿佢。倒多啲，倒多啲，倒多啲，倒多啲。你睇下顏色係點樣嘅？ OK，都係淺黃色咯。都係淺黃色喎。好啦，你睇下咯喎。嗱，呢杯咧都係頭先我攣出嚟咁多嘅，用我呢個咯喎，睇住咯喎。OK。哇！咦？我要唔得？我要攞翻頭先我用呢個水喉水嘅。哦，即係原來用呢個還原水沖翻落去嘅時候，佢都仲可以係好深色嘅喎。但係呢個已經係變咗淺色嘅東西。其實呢個係好似你咁好出色啊！OK，嗱，跟緊要嗱，睇下嗱，鏡頭咧可以擺低嘅，可能會睇得清楚啲啦。你見唔見到啊？喺我嘅左手邊咧比較深色啲嘅，喺我右手邊咧比較淺色啲嘅。知點解會咁啊？因為唔知添，唔知啊？記唔記得啊？喺我哋啲老人家講咧，用山泉水沖啲茶好飲啲，有冇聽過啊？有，因為我成日行山咧，獅子山啊、鳳凰山咧都好多阿叔阿伯都去嗰度斟水嘅。係啦，不過咧，山水豆腐花。不過啲水咧就唔好飲咁多啦。而家山上高嘅水咧都被經過破壞。前面嘅哥哥姐姐啊，你知唔知啊？而家水裏邊山溪咧好多菌㗎，你唔好就咁攞翻去就咁煲啦，都要經過處理㗎。原來咧，我哋嘅還原水經過電解咗、分離咗之後咧，本身水有分子團嘅。嗱，水嘅分子團咧好似棵提子咁，一粒一粒一粒嘅。正常嘅一個分子團嘅自來水咧，大約15到20個。OK，好似一抽提子咁樣嘅。如果透過咁大杯飲落去咧，佢令到我哋細胞咧攞唔到，因為太大啦，變咗脹肚。所以如果飲一杯水咧，2杯水你會頂住肚。好啦，原來將本身15到20個分子團拆細咗佢。原來拆細咗變咗咧5至6個。OK，咁變咗縮細咗啦。原來當分子團拆細嗰時咧，細胞好容易吸收。原來當好容易被細胞吸收咗水分之後咧，好快會排翻出啲嘅唔好嘅水。細胞就保持含有活氧量。哇！細胞就保持精靈。即係脹卜卜咁樣。脹卜卜，我哋話真係好似皮膚咁落冬休。但係有講真，我都好多噶啦。以前我皮膚好差嘅。OK，某程度上有冇聽過女仔咧？以前夜晚臨瞓唔敢飲水，有冇聽過啊？因為驚面腫啊！面腫啊，俾人打到口腫面腫。第二朝起身會腫晒咁樣咯。所以點解以前嘅觀念夜晚唔敢飲水，驚水腫嘛？就因為其實夜晚更加係需要飲水，因為喺8個鐘頭裏邊睡眠時間冇水俾細胞，更危險。不過要識啱飲嘅水。原來我哋還原水透過我哋呢方面透過沖茶咁出味之餘呢，對一啲環保嘅朋友好重要。因為以往呢煲湯呢，嗱正常煲老火湯要幾多鐘頭先出味啊？好似5、6個鐘㗎係嘛？哇！你5、6鐘嗰啲唔係老火湯啦。我冇煲過湯。呢個女仔應該慢慢重新再教育啊，再培訓。你慢慢培訓下先啦，唔係我同你培訓啦。OK，喺某程度上咧，我哋需要咧煲老火湯係3至4個鐘啦。呢3、4個鐘咧先出味嘅，唔使笑，唔使驚，唔使驚。而家咧講真啦，燃油附加費又貴，乜鬼都貴。如果能夠減少屋企開支，好冇啊？好。所以咧，以往煲3個鐘頭咧，我哋1個鐘頭出味㗎啦。時間慳咗。第二，以往咧100蚊嘅嘢咧煲出嚟，成日俾人打斧頭，得翻40蚊效果。因為啲水影響出嚟嘅食材嘅味道啊嘛。即係根本上入唔到啲食材嗰度去帶出佢嘅營養同埋個價值。係啦，但係還原水咧用翻50蚊嘅嘢，就煲翻100蚊嘅效果出嚟。哇！Maria 就開心啦，聽我講。來一回好似好抵咁樣喎，成件事。非常之抵，仲有咧多飲呢個水咧，幫我哋燃燒嘅脂肪。原來水都可以燃燒脂肪嘅。原來水當我喺細胞裏邊咧，透過好嘅水能夠燃燒脂肪，身體保持旺盛嘅血液。原來都可以做到身體一個 keep fit 嘅狀態嘅喎，好嘅水。OK， 嗱頭先你提過咧，就係話我哋食藥固然之係酸性多啦。OK， 咁咧就講緊話食多啲菜，食多啲生果係其實係鹼性，但係咧又話而家咧有好多個農藥啦。咁其實呢件事可以點解決咧？其實如果大家有睇報紙雜誌咧，呢排咧唔知見到報紙雜誌開心定唔開心啊？人在江湖啊，身不由己，唔通乜都唔食咩？不過食又死。唔食又死，唔食又死，咁應該食死定唔食死好咧？都係食死好啲，食死好啲。不過食得死就要睇下點樣死啦。我哋話真係人只得一條路啫，知咩路啊？不歸路，死路。人如果我哋條路行得開心啲，都係開心啊！講真啦，而家都知道㗎啦，好多出邊好多食物裏邊咧，成日講有機同冇機係咪啊？原來喺過程裏邊都賣個價錢爭好遠嘅。咁點知有機同冇機，或者平時買嘅翻嚟嘅食物點知有冇農藥咧？嗱，原來咧透過我哋呢部機咧，好
好多好處，真係超過咗100種用途。個好處係咩？頭先話齋飲落去身體佢可以維持藥鹼性啦，減少身體老化啦，甚至會令到自由基減少啦。最重要俾細胞吸收，呢啲係身體裏邊已經細胞好好啦，好開心好興奮，叫 happy 細胞。好啦，我台頭前面咧有2杯番茄仔。番茄仔嗱，呢2個番茄仔咧好特別嘅喎。好靚㗎！呢啲室溫嘅番茄仔咧賣到咧88蚊㗎，咁喺台灣而嚟嘅。咁我如果鏡頭前嘅朋友咧見到咧紅當當細細粒好靚嘅。好啦，嗱番茄買翻嚟使咩洗啊？要㗎。正常都要洗嘅。好啦，我就將咧我哋嘅水咧擺開少少。喺過程裏邊咧，我哋就試下咧將我哋嘅水咧擺開少少。咁我就將咧水裏邊嘅番茄咧做一個示範。咩示範咧？嗱，睇下咯喎。我哋正常嘅番茄咧買翻嚟咧要洗噶嘛，我哋試下清洗下佢。呢個係水喉水。水喉水。好啦，呢個咧我又試下，原來我哋呢部機可以製造一部好好嘅水，呢啲叫做還原水，比較強少少嘅強還原。Strong alkaline。我呢個值去到 pH 11嘅，原來高鹼性嘅水咧可以去除農藥嘅。原來去除農藥就可以令到我哋身體裏邊減少嘅農藥吸收，甚至乎咧減少毒素。嗱，我哋倒啲落去。好，我攞支孖呢空嘅棒出嚟。有咩咁特別呢？支棒？呢支棒緊要啦，呢支棒顧家輝都用佢嘅指揮。咁我哋咪指揮，我哋搞下啲咁啊問題。好啦，咦？我見到有分別喎。咩分別啊？我見到我依鏡頭睇唔睇到嘅咧？唔該，邱生啊，一定要 zoom 埋嚟睇下。大家都係同一包嘅番茄仔啦。咁頭先呢一個咧就係用水喉水擺落去洗，然後就攪勻佢。呢個就係用我哋頭先你講嗰個強還原水啊。你見到黃啲嘅喎？呢個原來係見到嘛？係好係啦，係咪見到黃啲啊？係咯，即係咪因為洗咗佢啲農藥出嚟，令到我哋黃咗咧？呢個水應該係嗱。可能咧有啲人話 Eric 倒出嚟清楚啲好啦，我就試下咧將佢咧擺2個杯倒出嚟。嗱，我哋正常咧倒翻出嚟。哇！睇到個分別啦已經。哇！原來嗰幾粒番茄都幾污糟。本身咧白雪雪嘅，你睇下呢個最重要啦。話邱生望下呢個咯喎。嗱，呢個咧鏡頭望下前邊啦。喺過程裏邊咧，睇唔睇到啊？原來呢個洗出嚟嘅水咧，含有非常之好似茶色咁嘅顏色。咁點解會咁嘅顏色咧？原來佢帶有好豐富嘅表面嘅農藥。因為以前咧講真啦，嗱呢啲番茄喺邊度嚟咧？我哋喺我哋嘅寶島嚟嘅。OK。台灣。台灣嚟到喺樹上摘來嘅生果，去到超級市場需要幾耐到啊？唔知要 travel 幾耐喎？都幾耐㗎啦。不過過程裏邊咧，以前啲農藥咧水溶性，大雨可以沖洗到嘅。不過為咗如果成日落雨，啲農藥冇咗，啲昆蟲咪又咬佢啊。好多時咧，而家用啲叫脂溶性。嗱，脂溶性嘅問題咧，就令到番茄保存耐啲啦。甚至乎話擺得耐啲啦。對商人做生意嚟講，個美觀程度又高啲啦。所以有啲人出去買嘢咧，都買啲爛少少嘅。好似農藥減少，不過可能擺得耐先爛啦。原來咧好多時咧啲農藥唔覺小朋友咧媽咪買啲好嘅生果啊、好嘅食材俾佢過程裏邊咧，原來都食埋落肚。你知唔知食得農藥多有乜好處啊？係咪有鉛啊？有鉛啦。係啊，生 cancer 啦。會生 cancer 嘅，好似話會係啊。會過度活躍。過度活躍，仲有咧？唔知添。農藥咧對我哋嘅腎臟影響功能非常之大，其實香港人對腎呢方面咧都影響好大啦。所以咧你唔好睇少呢啲方法，原來透過好簡單嘅處理就可以帶出食物裏邊嘅農藥走咗之後，食翻出嚟好鮮甜。黃生 Eric 有人咁講，或者黃 Sir 成日問我好似做化學咁，前面嘅 panel 嘅朋友話 Eric 今日好似做化學實驗咁喎，其實唔係化學實驗，真正平時唔知。好多人咧翻到屋企咧，可能用啲鹽啊去洗啲蔬菜農藥都得嘅。不過原來透過我哋呢部機咧，可以處理出嚟嘅強鹼水咧，已經做到可以中和農藥嘅咯。咁啊洗番茄唔係洗番茄，洗番茄過程得啫，洗米得唔得？你睇下咯，嗱睇下啦，我哋將一兜米擺出嚟，將一兜米擺出嚟。好啦，正常洗米係咪都用水啊？係，呢個係自來水、水喉水係啦。係啦，呢個係還原水，你睇下咯。
嗱，我俾支孖呢空棒你用啊，好嘛？誒好啊，我嚟。你又試下，我知你唔煮飯嘅屋企啊，但係攪米我都仲識嘅。搞埋咋？好啊，試下攪下啲米好冇？呢個就係還原水嘅水洗嘅米，呢個就係普通水洗嘅米。啊，卡文識得過攪米都好悠閒嘅，覺得係好優雅。你睇我點攪，你睇我洗米，我係咁攪嘅，佢咧就咁樣，我咁攪嘅。係咪大家動作都唔同啊？所以男同你有分別㗎嘛？男女大不同，所以我哋下次都搞啊，證明佢真係冇洗過米。所以同佢住一齊嘅男朋友咧都要小心啲。呢個係冇講埋衰嘢，呢個咧係好明顯黃嘅，見唔見到啊？即係話可能咧米裏邊有好多嘅污糟嘢或者農藥各樣嘢就已經洗晒出嚟，咁呢個就係白雪雪啲嘅喎。咁就原來好犀利喎！原來平時我哋即係唔單止飲落肚啦，原來喺處理我哋食物嘅時候咧，其實都可以用得着呢個水嘅，係咪？咁不過我見到阿 Eric 你今日會帶多咗個朋友仔嚟喎，係咪啊？係啊，係咯，不如介紹下佢做乜？佢又要上嚟嘅。呢個朋友咧，我識咗佢咧，其實一段時間啦。以前咧好活躍嘅，而家就好活躍啦。之前咧原來冇咁活躍，淨喺屋企活躍，因為自己咧出現咗一個身體嘅變化。有冇聽過濕疹啊？哎呀，哇！全港好多人都有濕疹啊，而家。鏡頭前面嘅朋友，你有冇濕疹啊？可能真係有嘅，而家小朋友好多都有喎。有咗濕疹咧，有時都會影響個儀容啊，甚至心情啊，甚至影響個人嘅形象。嚴重嘅濕疹影響身體嘅身心靈添啊。所以咧，我今日想邀請我呢個朋友仔啦，唔係朋友仔，其實好活躍嘅，叫阿希，俾掌聲阿希好嘛？邀請阿希今日有位入嚟先嚟，即刻好似我咁碌埋嚟啊！入嚟先啊 ，OK， 好。Hello。OK， 好啊，不如介紹下你嘅經歷係點樣啊？我嘅經歷啊，係你有咗濕未有濕？點解會有濕疹啊？其實我就咁樣嘅，即係我有濕疹嘅過程，其實就我好記得啦。咁啊，有一年我記得係中四啦，即係當年中四讀緊中學嘅時候啦。中四嘅旅行去咗東龍島。咁去咗東龍島之後咧，咁啊去完旅行啦，好開心啦。咁翻到嚟屋企嘅時候咧，就發覺個身又開始有一點點紅點嘅嘢。咁當時唔知咩嚟嘅。咁啊，當時就我媽見到我啲紅點啦，就初頭都冇乜懷疑，但開始慢慢越嚟越犀利。咁就帶咗我去睇醫生。咁咧，醫生就同我講，就話冇啊，你可能去完東龍島咧，佢係啲菇菌植咗入去你個皮膚度生咗出嚟。咁好啦，就搽咗啲類固醇類嘅物體啦。咁就好咗一排。但係就開始又唔得啦，開始又翻發啦，咁啊再揾醫生啦。醫生就話你屋企可能有啲嘢令到你敏感啊。跟住就又俾咗啲新嘅藥膏我搽啦。跟住搽完啲藥膏之後咧，又係一段時間好咗，跟住又嚟了啦。其實去到最尾發現係啲咩問題咧？其實最尾係發覺其實係我身體自己嗰個問題啊，即係身體裏邊嘅問題，其實係。即係好似頭先 Eric 講啦，其實好多時候我由細到大，其實你知我90後嚟嘅，其實係啊，即係其實屋企由細到大啊，都會帶你去啲快餐店啊，帶你去啲即係食得好啲啊，即係我哋呢一代比較食得好啲嘅，咁啊積埋其實好多身體問題，咁啊我知道咗就其實應該係一啲濕疹啊。一啲濕疹嘅嘢，即係佢係自己身體個細胞產生啲免疫系統嘅一個問題嚟㗎，其實。但係當時嘅情況係點樣啊？有冇即係想去睇下咧？好似你今日係啊，有啊，上嚟睇下，我哋不如睇下。係啊，呢張就係你當時嘅情況啦。係啦，呢個係啦。好。係啦，呢個大概係嗰陣時，好似聽你講咧，呢啲嗱，除咗睇鏡頭前面啲相，睇喺鏡頭前面睇到佢個頸嘅問題啦。我記得咧，嗱，今日有啲相你唔 show 出嚟，好似你嘅身體令到有啲地方你都發覺好嚴重啊！嗰時係咪啲啊？係啊，係啊。喺邊個位置啊？肚啦、手啦，同埋大髀啦。咁呢一張相係已經係好咗好多咯，我見到係。係啊，好咗好多。咩啊？你做過啲咩令到？其實飲水咯。OK。係啊，其實飲水去改善翻我身體咯。點講咧？就其實我自己咁耐咧，其實我有時覺得就係即係覺得我有呢個問題啊，好影響我自己生活啊。點解咁講咧？其實就我有啲朋友咁，你知夏天着短袖㗎啦，就見到我有呢個問題。
咁啊，我啲朋友就哇你生嘢啊！即係你香港人好奇怪，係啦塊面啊，塊身上去就已經驚驚。係啊係啊，哇你生嘢啊！哇你唔好行埋我，你唔好同我即係唔好同我啫，我掂一掂你，哎縮開啊！係啦，即係好驚我啊啲朋友，係啊，即係我啲朋友見到我有呢啲問題嘅時候咧，其實都大家好避之則吉啊，唔知我以為有啲咩問題啊，咁啊係啊，即係呢個其實好幾影響我一個生活圈子嘅問題啦。同埋我好記得有一次印象好深刻嘅，就咩嚟嘅咧？就係我去紅十字會捐血。係啦，咁啊點解會去捐血咧？就係因為啊咁當日咧，我同媽媽食完早餐啊，咁啊大家好似家庭樂咁樣啊，不如一齊捐血幫下人啦。呢個家庭活動嚟嘅，竟然係。係啊，家庭活動係啊，一齊捐血幫下人啦。咁啊，我揦高個手袖嘅時候咧，咁啊護士姐姐同我講：你唔捐得血喎。點解咧？佢話我隻手有呢啲嘢，係佢講係呢啲嘢。OK。呢啲嘢。我唔捐得血，咁我問佢啦，咁我換第二隻手俾你啦，係啦，咁我攞另一隻手都有，咁啊，但係就冇即係當時咧就一邊手好嚴重，一邊手就比較冇咁嚴重嘅，咁我照樣攞出嚟俾佢睇，佢話有生晒呢啲嘢都唔捐得，係啊，即係我有時會覺得一樣嘢就係，我有時就係其實好簡單一樣嘢，我想去幫下人啫。因為有呢個問題，我唔能夠去幫到其他人，其實我都幾遺憾咯。其實我都知道唔係淨係你咁嘅 case，我聽到好多即係朋友，可能啲小朋友又有啦，其實大朋友都有咁嘅 case 嘅喎，你係咪都接觸過？係啊，其實咧阿希咧，我睇見佢而家咧，你唔好睇佢咁簡單喎，佢本身係一個跳舞嘅高手嚟嘅喎。佢係可以攞個頭喺地度轉嗰啲嚟。個頭可以轉來轉去，揈來揈去。你諗下，佢傷咗點咁去轉啊？不過我而家見到好活躍啦，好開心啦，甚至乎交朋結友又多咗朋友。你見佢咧今日着晒西裝，打晒呔，個自信心翻嚟啦。咁其實咧，佢就比較90後啦。我有啲比較咧60年啊70年代出世咧，原來咧佢本身嘅生活習慣壓力大咗。我今日帶咗佢嚟，不過張相我俾你睇下，佢本身咧走咗出嚟嘅，即係嚴重到咧嗱。睇到我搭膊頭嗰個隔離個男士啦，我大家都 very good 兩個手指咁啦。其實咧，你大家如果鏡頭前面嘅朋友咧，細心睇下條頸啊。咁佢條頸咧出現咗嗰個問題咧，好似阿希咁，佢唔係已經係濕疹咁簡單啦。佢係本身咧透過濕疹咧嚴重到咧拗到流血啦。咁痕到咧，佢話痕到有個階段咧，甚至乎咧要揾啲嘢磨去嘅。點解咧？因為痕得緊要，令到佢成笪嘅皮膚咧開始出血。咁佢好多時咧透過醫生啊醫治啦、中醫嘅處理啦。原來好多時身體嘅問題唔係淨係醫咁簡單，你嘅身體復原嘅問題能唔能夠做到最好啊？咁我見到佢。我買我呢部機嗰陣時話翻俾你聽嗰時，嗰個師傅上去裝機，好似阿希話齋啦，佢彈開咗啊！因為點解咧？嗱，第二張相睇下，想引起不安嘅，大家留意下。有咩不安啊？小心啲啊！ OK，喺我嘅左手邊咧，好似個地圖嘅一點點咧，你唔好睇少啊！可能影出嚟，我用普通相機影係流緊血，甚至乎呢一笪笪好嚴重嘅。佢呢個生活嘅影響個外觀咧，甚至乎影響個生活嘅婚姻嘅問題。點解咧？成日啲血咧喺啲毛巾啊、氈裏邊啊，唔該帶咗出嚟，甚至乎自己行出街咧，俾人覺得好似以前嘅瘋人院啊，好嚴重，對佢嘅自信心打擊好大。佢差唔多已經有咗超過咗4-5年以上。我見佢屋企咧有好多藥。咁食到個人咧比較孱，你睇佢身體比較弱，你唔好睇少喎。佢以前係一個消防員嚟嘅。哦，咁後尾有冇好翻呢？當然喺過程裏邊，透過我自己話翻俾你聽，原來水都可以透過呢個身體嘅治療過程裏邊咧，喺另外一邊嗰張相你見到。佢大約3個月到啦，透過我哋嘅水，頭先話飲之外咧，我哋呢部機出嚟仲有一個弱酸水或者強酸水，透過治療皮膚表面嘅濕疹咧，好快喺3個月裏邊將背脊好花好多傷痕、好多血嘅問題咧改善咗啦。我覺得我都作為佢朋友好開心咯。好，下張相另一張相我睇下啦，經過7個月之後咧，好，休生下張相唔該。原來7個月之後咧，個治療性，好啲喎，呢張真係發覺原來喺身體裏邊咧，已經逐漸咧將身體嘅顏色啦、皮膚啦各方部分咧改善咗。咁甚至乎咧，佢自己亦都俾佢啲街坊嘅朋友咧，以前咧人好得意嘅，見到有問題咧成日彈開，
原來咧而家好翻之後咧，又同你傾翻偈喎，所以人嘅外觀影響好緊要㗎。但係起碼我覺得佢而家身體裏邊咧保留住嘅血液咧係冇咁酸，冇咁毒。我哋有個説話嘛，將垃圾清走先維持身體健康嘛。原來我哋嘅身體維持太多毒素，影響健康。有時透過醫生或者某程度藥太多，係導致血液嘅塞得太行咁滯嘅。其實除咗呢啲比較嚴重啲嘅濕疹啦，我哋平時有啲小毛病，譬如個面上面啲暗瘡仔啊嗰啲咁樣咧，其實都係咪可以用呢個方法去可以改善得到嘅咧？我成日覺得啦，好多時咧，我哋皮膚除咗問題咧，暗瘡亦都而家時下人好多問題嘅。我嚟緊咧帶咗一幅相俾大家睇，呢個女士咧本身係開美容院㗎。再下一張，係啦，再下一張。係啦，係呢個。嗱，呢個女士咧，而家咧已經係第二任媽咪嚟㗎啦。咁啊，本身自己咧係做開啲咩咧？做開啲美容院嘅老闆娘嘅職位嚟嘅。咁啊，如果你係美容院嘅老闆娘，你如果有啲客嚟到見到你咁嘅皮膚，你會點樣啊？趕客。唉，唔好意我啦，你都唔得。但係佢其實咧，佢唔係普通嘅暗瘡，佢係女性嘅內分泌。你知啦，女性嘅內分泌嘅卡文好清楚啦。原來好多時人嘅體型咧係影響內分泌之外，裏邊嘅擾亂都緊要。佢透過好多藥物啦、治療啦，甚至乎有時皮膚嘅處理都未必得當，好翻又嚟過。咁啊，透過我哋呢部機出嚟嘅鹼性水。飲咗呢個鹼性水維持咗幾個月之後，透過我哋咧有啲叫做咩酸性嘅美容水，去皮膚裏邊咧得到保濕，甚至慢慢咧佢唔需要搽任何嘢，都皮膚咧慢慢呈現弱酸性嘅皮膚光澤咗好多。而家咧已經好靚女啦，睇落去完全估唔到幾多歲，但係保持個年齡秘密係同你相等於唔符嘅年齡嚟嘅。OK。咁啊，呢個就係講緊女士啦。所以有咗皮膚暗瘡問題，有時咧好簡單，只要用啲好天然嘅嘢，其實天然嘅嘢好好嘅，水就係最天然嘅。透過水嘅天然嘅效果，仲要處理到佢能夠有弱酸性咧，就用喺皮膚度，好快改善。我自己亦都係啦，好多朋友咧皮膚咧好立嘅，夏天嗰時。透過我哋嘅美容水一噴咗之後咧，就收斂毛孔，淡化咗色斑，甚至乎從而光滑咗。夜晚有啲咧要打通拿都唔使打，將你本身好多化妝品嘅撥開一邊，慳好多錢啊嘛。第二就係噴皮膚水，可以令到皮膚咧保濕，好好喎。我翻嚟個鏡頭先啊！哇，好啊，好犀利！頭先其實你喺度講咧，中間有講咗好多咧，譬如話講緊個鹼性嘅水啦，咁然後另外有一啲嘅化妝水話叫弱酸水啦，係嘛？然後又可以搽啦，可以有皮膚嘅東西啦。其實中間有好多嘢都仲想去分享，不過我哋今日時間唔夠啦嚇，咁就頭先都多謝 Eric 同埋阿希上嚟啦，去分享咗呢一個水咁得意嘅地方。但係我知其實背後應該仲有好多值得去分享嘅事情嘅。咁啊唔緊要，如果大家朋友有興趣嘅話，可以喺上面見到上面最頂啊，即係archive 嘅時候咧，你 download 嘅話咧，喺上面有個 banner 嘅，係啦，喺上面最頂有個 banner，咁你可以撳個 banner 裏邊咧，咁就可以攞多啲資料啦，或者裏邊可以留翻啲資料咧，等阿 Eric 可以再同你聯絡。譬如話可能你身體上面有一啲嘅問題，唔知呢一種問題用呢種水或者搽呢種水可唔可以有幫助嘅咧？咁啊 Eric 係一個非常之有經驗嘅專家，佢可以話到俾你聽，究竟呢種事情可以點樣去解決嘅咁樣。好，今日咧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喺度多謝晒 Eric 同埋多謝晒希先 ，thank you 晒，唔該晒 ，thank you 晒，拜拜，拜。好，唔該晒，我哋唔好意思啊，休生過咗先，我哋到時再執一執，OK。有得搞嘅。好，拜拜。